今日咧係嚟到新濠影匯星匯餐廳食自助午餐嘅。依間餐廳咧普遍咧嘅口碑都唔錯㗎，並且咧可以咁講啦，性價比都非常之高嘅。冷盤方面啦，有蝦啦，有青口啦，有蜆啦，都幾新鮮嘅。刺身方面咧，我極力推介嘅就係三文魚同吞拿魚，我甚至咧去咗幾轉添，因為的確係好新鮮，好好食。仲有各款嘅壽司供應啦。呢度咧有兩款燒烤肉類咧，我好推介嘅，一個就係燒牛肉啦，另外一個就係燒雞嘅。講咗咁耐啦，先講講呢間餐廳係點樣去嘅啦。呢間餐廳咧，其實就位於新濠影匯入邊嘅。咁啊，首先咧就要搞清楚一樣嘢嘅，就新濠影匯咧係有兩邊嘅，一個咧就係明星匯，一個咧就係巨星匯。而呢間餐廳咧就喺明星匯嘅2樓嘅。嚟嘅方法好簡單嘅啫，我覺得有兩個方法係最好嘅，一係咧就係坐酒店嘅穿梭巴士啦，即係俗稱嘅發財車啦。另一個方法咧就係搭澳門輕軌嘅，咁啊去到蓮花口岸站嘅 A 出口，一出到去咧就有條天橋，就直接咧就駁到去新濠影匯嘅。呢間餐廳咧個自助午餐咧有3款嘅煎蛋餅食，如果中意食煎蛋餅嘅人咧就真係好開心啦。甜品方面咧其實種類都好多嘅，同埋質素亦都唔差嘅。我會推介大家去食嗰個 Tiramisu 啊，個手工做得幾好。仲有一個係椰絲批咯，嗰個甜度咧係啱啱好嘅。